第7講，今次嘅題目咧係講智德同埋明辨是非嘅習性嚇。咁我哋要留心喎，智德咧唔係講緊我哋嘅智商好高啊嚇。咁因為智商係衡量緊一個人咧，佢有幾聰明啊，能夠咧將啲事情點樣聯繫起嚟嚇。唔係嘅，當我哋有一種習性咧，時時都明辨是非嘅時候咧，我哋自然咧就有一啲説話好有智慧咁樣，就會突發性咧就會出到嚟嘅。讓我哋聽下聖經點樣講呢樣嘢。馬竇福音10章19節：當人把你們交出時，你們不要思慮，怎麼說或說什麼，因為在那時刻，自會賜給你們應說什麼。係啦，怎麼說或說什麼，你唔使要考慮嘅。但係你平時呢，就應該有一個操練嚇。我記得呢，有一個有趣嘅事情嚇，講印度嘅聖雄甘地喺佢年輕嘅時候呢，就去到英國求學。喺大學嗰度呢，好可惜有一位教授呢就好睇佢唔起。咁呢位教授係一個好嘅教授，咁於是佢會跟佢去學習啦，學習呢個法律嚇。咁呢個教授同呢個甘地呢，個關係唔係太好啊。咁因為佢好唔中意講你印度點解要獨立啊？點解要獨立啊？嚇！印度有啲咩好啊？你哋都出嚟呢度讀下我哋啲西洋人嘅諗法啊、書啊嚇。咁呢個甘地呢，又要即係忍受佢嚇，寄人籬下。不過呢，佢有好多時呢，佢都識得呢喺關鍵時候講啲好重要嘅説話。有一次呢，呢個教授呢就話：好啦，各位同學嚇，我今日設一個欄嚇。嗱，譬如喺呢條路上高嚇。你遇到你呢就見到路上呢有2個箱嚇，一個箱呢就裝住好多金錢嘅嚇，一個箱呢就裝住大智慧嚇。你哋大概點樣去選擇啦咁嚇？咁有好多學生呢就選擇我哋要選擇智慧啊嚇，因為有智慧呢人生會好啲啊嚇。教授話啱啦我哋應該要選擇智慧啊。咦，甘地你好似冇出聲喎，咁你選乜嘢啊？佢話我呢就選金錢啊！哇，乜你咁世俗化㗎？選擇金錢係啊，因為我選擇呢我冇嘅嘢啊嘛，有嘅嘢我唔使選佢啦嚇。咁即係講話即係你哋英國人嚇冇係啦，唔夠智慧嚇。咁剛才呢我哋睇到嗰一段嚇，就係講呢個智慧嚇。你諗下有一個聖人叫做魯寧佐嚇，聖 Lawrence 啊，咁佢係一知名聖人嚟嘅嚇。咁啲人呢就係要燒佢啊嚇。咁啲人燒佢咁睇你幾痛而家幾沉痛咧。如果呢你放棄你嘅宗教，咁咪冇事啦，係咪？應該要即係聰明一啲啊嘛，係嘛？你知唔知呢個魯寧佐佢講咩啊？佢話呢，我呢邊呢就燒得差唔多啊，不如你燒下嗰邊啦嚇咁樣。即係佢能夠又幽默一下噃嚇。好啦，而家呢我哋又想聽下講呢個智德嚇，究竟天主教教理呢又提供一啲咩嘅思想俾我哋？呢個係教理嘅1806，因着智德，我們在個別的場合裏，無誤地運用倫理的原則，並在辨別當行的善和當避的惡時，克服遲疑不決。係啦，我哋要克服遲疑不決嚇，所以當行嘅善當避嘅惡，我哋呢係辨別得到出嚟。所以呢個智呢，係我哋係習慣性地擁有一種嘅德行呢，佢就會好自如咁樣嚟到即係發生出嚟嘅。咁我好想講下就係智呢，其實幫我哋有多少大無畏嘅精神啊！有智慧，我哋呢就可以放心行事。好，我哋下一次再講。